如果你特斯拉咧打軚一般有咁嘅響聲咧，就係相機臂有問題啦。呢架車啱啱一過保，底盤就有異響啦，就係呢支相機臂嘅和尚頭咧發硬，跟住咿咿聲響，你都不得不佩服特斯拉嘅，啱好到4年佢就開始有問題啦。背底係膠嘅，正面呢度係鐵嘅，咁呢個和尚頭咧佢好似係焊上去嘅，咁所以一過保咧就好容易異響啦。咁我今次同佢換咗呢個改進型嘅一體壓縮嘅鋁合金，咁第一強度會好啲啦，第二個咧佢成個和尚頭係一體成型嘅，啤落去嘅。所以呢個鋁嘅鑄造，咁係重量會輕少少，成本係比佢貴200蚊到啫，會輕啲，操控好啲，續航長啲。